兒女成長冇煩惱，開心輕鬆做父母。麥詠儀、萬家輝，娛樂無窮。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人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嘅個人意見。呢個晚上咧，直播室裏邊咧，竟然得我一位女子嘅，未試過啊！我要好好似謙卑咁啊！不過我不嬲，我都唔係港女上身，所以我唔驚嘅。余振強紀念中學一班男孩子加埋老師啊，楊達文老師咁啊，歡迎晒大家先。咁啊，其實係阿萬家輝你咧就提議訪問佢哋，不如你講下你同佢哋有啲咩歷史淵源啊？嗱，第一我就唔係你哋學校嘅，但係咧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就有一兩個朋友即係踢波嘅朋友咧，咁就係你哋學校嘅。咁我個印象就好深刻，即係你哋好自由嘅，你哋可以唔着校服翻學嘅。咁失驚無神又着翻校服翻學，失驚無神又唔使着校服翻學。咁而我個感覺就係其實余振強嘅人咧係好主動啦，好肯講自己嘅嘢。咁呢個係一路我到今時今日嘅印象。咁直至我見到你三個，我覺得呢個印象都繼續係咁。咁所以我覺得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就係原來有啲學校喺好多年前已經走得幾前，而喺對於學生嘅信任方面都做得幾好。咁我覺得都值得同你哋傾下，或者話下俾啲家長聽。原來我哋雖然冇普選啫，咁但係原來學校已經有㗎啦。咁我咁覺得都應該話下俾大家聽咯。好啊，咁啊三位年青人啊，梁俊傑啦、歐添發啦，同埋李旭浩咧，咁的而且確嘅三個一個主動嘅男孩子啦，一嚟到咧都冇嚇親我呢個小女子啦。咁啊，仲有楊達文呢，係體育老師，亦都係學生會嘅顧問老師。咁聽阿萬家輝你所講咧，即係我相信佢哋整個學校應該可能由學生會方面啦，即係點解啲同學可以即係走到咁前都得嘅？咁應該咧好多啲文化咧，我哋而家慢慢去滲透先。不過余振強紀念中學除咗你頭先話即係學生會或者係佢啲學生嗰種主動性，會唔會都同佢哋個體育幾強有關呢？咁蛙艇出名咧，我就真係聽過嘅即係連阿 Keyman 你哋嘅師兄啦，即係話哇，簡直係好出色啊！咁啊最出色嗰位都喺我隔離嘅梁俊傑，你講講你點出色法咧？你係咪已經係做埋教練㗎啦？喺蛙艇方面。我係有考嘅教練牌嘅，只不過嗰係助教牌啦。咁呢個教練牌考完之後呢，我哋都係可以去幫下手啊！即係新嗰一批嘅師弟啊，佢哋想玩嘅話，我哋係有資格去教佢嘅。咁我而家已係香港青年組嘅蛙艇嘅代表啦，我係。咁我放學得訓練，然之後朝早又要訓完練先返學。咁呢個就我平時嘅生活啦。值得嘅，睇你又夠大隻咁陽光咁啊，即係唔會一般香港呢啲散仔咁啊，依下嘢已經得啦。講到好似好慘咁喎，又要訓練又要訓練，好似好唔完咁。但係即係你入余振強之前係咪都係咁嘅咧？即係因為好多人我記得啦，你哋踢波好叻啦，即係贏過好多次獎啦，學界咁你哋蛙艇又好叻啦。咁但係我又真係唔信你哋個個同學一入去中一就係個個又跑得啊，又走得啊，又踢得波，我真係唔信。你自己咧係咪一入去就已經係咁犀利，運動得咁好？咁我就唔係啦。咁我有其他同學佢係Form 1入嚟已經好勁噶啦。咁我就一定唔係嘅。中三之前啦，我係一個好曳學生。點曳法咧？我真係想知喎，使唔使揾你隔離嗰個歐添發講啊？形容下點曳法？幾年前嘅梁俊傑咧？幾年前嘅梁俊傑啊，都算係一班入邊嘅其中幾個，我哋講得唔好聽，大嚿衰嘅同學啦，係啦，佢又係高大又大隻嘅同學啦，咁有陣時佢又會無啦啦調戲同學啊咁樣啦，調戲同學，即係你好似有啲身同感受，好似受過呢個騷擾咁。少少啦，係啦。咁啊，會唔會係楊達文老師即係可能見到下有啲曳嘅同學仔，你真係要用一啲方法去帶翻去走正路，係咪用一啲即係咁嘅理念去帶梁俊傑入蛙艇？其實我哋都會見到佢係個身形啊，都適合做室內蛙艇啦。咁樣我哋都會每班同學都會有一個蛙艇嘅測試嘅。咁我哋喺體育堂度做啦，咁見到佢個成績都幾好，咁樣就會邀請佢去蛙艇隊。咁其實都好開心，見到佢係參加蛙艇隊嘅時候咧，佢又認真練啦，同埋我哋都唔係個個會嗌佢出去試去落水蛙艇嘅。咁去嗌佢出去城門河嗰邊咁遠咧，佢都會肯去。見到佢個成績都好好，咁變咗佢就見到佢成個人都
大個咗成熟咗咯，其實即係冇以前嗰啲咁中意欺負同學嘅時候出現。咁但係呢個都幾同主流其他好多學校唔同，因為好多我知咧，好多學校就已經即係盡量上少啲體育堂啊，盡量集中多啲喺個成績嗰度去着墨啊，係多啲數學啊，或者多啲通識啊，或者再早啲翻學。咁但係你哋唔係㗎，你哋好鼓勵啲同學去做運動啊，或者體育㗎。有冇啲理念或者有啲原因，即係你哋咁堅持繼續要擺運動咁重要咧？其實我哋都會同翻體育老師個科長傾翻，就係即係希望喺個體育堂裏邊咧，就訓練到學生起到一啲堅毅嘅意志啊，或者合作精神啊，咁都會見到同學係有個改變嘅。咁同埋我哋有唔同嘅運動項目俾佢哋發展啦，其實可以喺個運動比賽裏邊咧，即係有啲團結精神啦，或者佢哋即係有時唔係次次都咁順利噶嘛，有時有啲失敗，有時有啲贏嘅經驗，咁可以睇佢成個人發展裏邊會好啲咯。即係都見到佢帶到落去學業上面嘅，都有啲同學係除咗運動叻之外咧，其實佢讀書都係唔錯嘅。咁覺得幫到學生嘅要做咯，即係唔係話一味 cut 晒所有嘢，淨係讀書係好嘅，有時運動方面嘅發展即係平衡啲會好啲咯。好啊，咁我問翻梁俊傑啦嚇，你都承認頭嗰幾年咧，甚至有同學都記住你啊，真係有啲哈哈霸霸所謂。但係點解咧？跟住又聽阿楊達文老師所講，即係俾咗機會你去玩蛙艇，你個人會唔同晒，同埋點解你又肯去咁刻苦去練習咧？咁呢個運動蛙艇係一個好辛苦嘅運動嚟㗎啦。咁個同學試完都冇人敢想再玩嘅，見到佢已經恐懼咁樣啦，因為真係太辛苦啦。但係我可能身形嘅問題啦，即係適合玩個運動，而且我落去我自己覺得又即係我比其他同學唔係覺得太辛苦啦，咁我就開始產生有興趣啦。咁另一位體育老師陳 Sir 呢，佢就推薦我同埋另一個同學，即係我嗰期嘅同學啦，去城門河度玩下真係落水嘅艇嘅。咁成效 OK 啦，咁樣我哋成班都對呢個運動越嚟越有興趣啦。咁我班就自此有幾個人呢，就係一齊放學去練習，練完習一齊翻屋企啊食飯咁樣嘅。咁樣就係因為呢個同學之間嘅關係啊，即係我哋自己增進感情啊，喺呢個運動上面，所以我就對呢個運動好有熱誠。同埋反省埋，即係唔好再蝦同學啦。其實同學嘅支持都幾好啊。但係屋企人嘅支持又點呢？即係都係咪都好全力覺得你哇好笑啊，揾到自己嘅夢想？咁初頭梗係反對先，因為城門河對我屋企太遠，同我學校練習地方同埋屋企3個地方相差太遠啦。即係每個地方來回都要1個鐘頭啦，所以初頭係唔支持我嘅。不過後來越玩到1年之後呢，就開始有少少成績啦。咁我就係香港嘅代表啦。我屋企人呢，就開始支持我玩呢個運動啦。咁初頭係好反對嘅，而家不斷問我練習練成點啊？去邊度比賽啊？有咩成績啊？咁樣咯。咁學校嘅支援方面呢，即係除咗老師俾機會你啦，咁譬如設備啊各樣，係咪都令到你即係比較容易上手，或者真係好得心應手添去形容啊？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啦。咁我哋學校嘅校長係好支持我哋運動嘅。咁我有上年啦，我就要去韓國比賽，咁我就要練完習先翻學嘅。咁校長佢都俾我練完習先翻學，遲比其他人遲1個鐘頭翻學啦，佢都話冇問題。咁初時好驚佢唔俾嘅，然之後設施方面呢，我哋學校本來由4部蛙艇機啦，咁係由我啲師兄開始玩落先嘅。佢哋出去比賽呢，由第一屆嘅室內蛙艇學界錦標賽呢贏啦，然之後去到今年第4屆我哋都贏埋啦。咁我由一個幫手嘅學員而家變咗一個主力之一咯。咁接棒都靠埋你咯，啲師弟啦都要多謝阿梁俊傑教練噶啦。好啦，咁兩位同學咧，阿歐天發同埋李旭豪，咁喺運動方面，你哋學校就好着重啦。咁你哋自己咧都會繼續善用翻呢個先天嘅優勢，因為喺其他方面咧，你哋自己會比較有興趣發展多啲咧。因為好似頭先阿 Steven 所講，好多機會俾你哋主動參與，為學校服務嘅。咁其實以我嘅身形咧去做運動，咁其實真係有點而難過嘅。你唔使客氣，其實都 OK 嘅。咁其實我就係主力做活動同埋服務方面啦。咁我本身就係學生會嘅代表會主席啦。咁同埋我亦都去幫手喺服務組上面咧做好多義工嘅策劃啊，同埋參與嘅。另外一位咧？
我就係學生會幹事會入邊嘅主席啦，係啦，負責一年內同學嘅校外校內嘅福利啊，為同學校反映意見啊等等。啊，即係一聽咧，我都覺得有啲複雜啦，係又有代表會，又有咩話幹事幹事會會，咁係咩嚟嘅咧？楊達文老師，你係即係類似學生會顧問老師嚟嘅喎，即係要搞咁多個會，其實意義係做啲乜咧？其實代表會就係監察嗰個幹事會嘅，即係好似我哋嘅立法會立法會咁。係啦，類似咁樣啦。其實代表會嘅組成就會係每個班有個班代表啦，同埋啲社嘅代表，咁就會互選一個主席出嚟，咁就會負責監察幹事會嘅組成嘅。咁其實代表會咧都有一個好重要嘅職責咧，就係批核呢個內閣選嘅申請，因為每一年嘅學生會嘅幹事會選咧都會有唔同嘅內閣嘅佢哋。咁如果內閣嗰個準備唔夠呢，佢個代表會係有機會去否決佢嘅參選資格。咁好似今年咁就係曾經真係有個內閣預備得唔好就被否決參選嘅。係哇，你真嘅喎。係啊，同埋好似即係你哋都幾完善，即係唔係好似好多學校就係淨係得個學生會，咁就學生會就係做晒所有嘢啦。咁你哋又講監察，又要睇住佢啊，又要可能有啲論壇咁樣，咁會唔會好複雜咧？老師即係哇，搞咁多嘢啊，搞個學生會咪得咯，搞咁多做乜鬼咁？會唔會有啲咁嘅感覺咧？其實係有少少複雜嘅，但係都係值得嘅。咁因為即係等個學生喺個中學嘅階段都已經參與過一啲類似議會嘅文化啦，咁對佢第時真係公民選舉都會有個幫助嘅。咁雖然係複雜，但係即係代表會真係可以真真正正咁監察個幹事會咧，其實就等佢哋唔會立亂咁嚟做嘢咧，咁其實係好嘅。但係我覺得呢個好得意，即係嗱，我都要帶翻出嚟啦。點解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文化就係我聽聞就我30年唔係一講30年前，大家知我幾多歲？30年前咧，你哋學校係唔需要着校服嘅。即係你哋可以隨便，我係好羨慕嘅當年，即係你諗我呢個情意結咁多年都未解決，即係你哋可以隨便咁去着咩衫翻學都得。咁但係就係因為你哋有呢個選舉，即係有個咁樣嘅機制，你哋係投票就着翻校服。即係我諗好多人都以為，我哋有啲自由俾學生咧，佢哋就會亂咁嚟啦，佢哋會去做一啲佢自己中意做嘅嘢。啱啱調翻轉，你哋30年前就選翻，即係投票翻着翻校服，呢個對你哋嚟講係咪真係一個好大嘅？你覺得係一個珍貴嘅嘢咧？好啊，廣告之後翻嚟問啦，同埋即係一啲比較爭議性嘅議題，我就真係想睇下呢個代表會啊、幹事會究竟點運作。兒女成長冇煩惱，開心輕鬆做父母，娛樂無窮。娛樂無窮，主持萬家輝、麥詠儀。好啦，咁啊真係想知道下，哇，由着校服唔着校服變成着校服，係啦真係好難相信會係咁嘅結論喎。咁啊，直播室裏邊有余振強紀念中學3位中5升中6嘅同學啦，同埋楊達文老師，咁佢本身係體育老師，亦都係學生會顧問老師。呢個歷史係咪都比較遙遠？但係楊老師有冇聽過呢？點解會可以即係啲同學願意話着校服咧？咁係即係其實我本身之前聽到匪夷所思嘅，覺得既然有便服着，點會肯着校服嘅咧？其實我問翻啲前輩咧，當時嘅情況就係咧，因為家長同埋學生都會覺得咧，每一日要諗着咩服裝咧，其實就好麻煩嘅。咁真係係啊，咁變咗咧都好慘啊，好似係就不如即係着翻校服嗰個啦，即係乾手淨腳，大家着住同一 set 嘅，咁樣會好啲啦，係啦。咁當時真係都係啲同學，即係可能係全民投票或者係學生會真係運作到咧，係諮詢好強底下大家一個決定嚟嘅。係啦，都會有個代表會嘅運作啦，同埋有一個校政論壇嗰時會傾到呢啲嘢嘅，係啦。哇，校政論壇啊，咁啊，而家最新比較爭議性嘅話題咩咧？問翻係有代表會主席就係李煜浩，仲有幹事會嘅主席係咪歐天發啊？我終於清晰啦。最爭議而家咩話題？你哋嘅代表會啊、幹事會頭先仲有咩校政論壇？係有冇乜嘢事發生過咧？咁我哋而家最近期嘅議題啦，就係轉男女校啦。因為我哋嚟緊嗰1年之後咧，我哋學校都會轉男女校噶啦。至於點解轉男女校，或者我哋校政論壇係點樣運作呢？咁我哋校政論壇方面啦，咁我哋依次嘅諮詢大會轉男女校呢，就係喺操場度舉行嘅。咁點解會選擇喺操場舉行呢？我哋就係希望同學啦，
一來可以望到我哋校政論壇嗰陣時，校方同埋同學問答嗰陣時嘅情況啦。咁二來同學譬如有啲問題啊，或者其他嘢，佢就可以落嚟或者即時發問啊咁樣。咁多數好多同學都好踴躍咁樣去發問。我想知校方係咩代表呢？譬如有訓導主任啊。校長啊，校長自己會校長次次校政論壇都出現嘅。但我又想問啦，即係呢個議題唔需要爭議啦。我哋呢啲喺男校長大嘅一啲同學仔，哇轉男女校喎，仲有咩爭議啊？唔係喎，反而我哋學校有正反意見。係咪真係有人唔支持轉男女校？點解咧？即係佢有啲咩論據咧？佢覺得有啲男校嘅傳統要保留啦，因為其實男校大家男仔好 friend 嘅，好隨，即係唔係隨便啦，即係話嚟啊嚟，唔嚟啊算。即係會有呢啲咁嘅冇乜所謂，謂，係啦，冇所謂嘅特性。咁如果一轉咗男女校同異性相處咯，中間有好多嘢都要就住啊，即係冇咁豪邁咯，可以講係。咁但係校政論壇即係有冇實效先？咁到最後都係要轉男女校咧，即使有相反嘅意見。係啦，咁但係校方亦都會聽取下同學嘅意見。咁究竟譬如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一定要轉男女校，咁究竟服飾問題係點樣啊？或者其他究竟男女校點樣配合其他設施方面又點樣呢？咁校方亦都會諮詢同學嘅意見嘅。即係我哋會做最大嘅共識咯。咁即係話就希望經過唔同嘅討論啦，聽完唔同嘅正反意見，咁校方呢最後定出嚟嘅方案其實係照顧咗最多嘅人嘅意見咯。咁呢個亦都係民主嘅一個象徵。咁喺校政論壇，你哋代表會主席同埋幹事會主席有咩角色要做嘅呢？我係幹事會嘅主席啦，咁我嘅責任就係負責去維持當時嗰陣時秩序，可能有啲人太激動啊，咁樣會狂發問題啦，咁或者去做一啲司儀方面啊，或者係當中點樣統籌呢一個校政論壇方面啦，點樣場地佈置啊，咁樣等等。咁我問翻楊達文老師，真係俾學生去主持嘅，完全係啊！我基本上我係企埋一邊影下相啊，或者即係當然我都要隨時要準備，會唔會即係有啲太過激嘅學生嘅行為啊？咁我都要喺度預備啦。咁但係蘇科學做咗4-5年都唔見有咩特別嘢要處理嘅，即係我都係同佢講話安排一個日子，咁提佢哋要通知啲老師。咁我當日就淨係負責下企埋一邊睇下，即係我就唔需要話冇問題啦，快啲咁樣，即係唔需要咁樣嘅。即係似乎即係原來俾個權嗰啲同學，俾嗰啲權學生，其實佢可以自己去掌握翻自己嘅行為，佢亦都識得尊重其他人。咁呢個真係大家要學下。即係呢個社會咁紛亂，其實學下呢班學生，可能大家都有啲反省啊。即係當民主喺余振強紀念中學就已經立根咗一大段日子嘅話咧，其實同學係知道點做嘅。但係我都想問翻，始終都有啲激少少行為啩，我就真係想考下代表會主席或者幹事會主席，有冇一個具體例子？你當時點樣去接受挑戰呢？即係係咪有同學有冇試過類似可能搶咪啊，或者掟蕉啊，嗰啲咁嘅動作呢？喺校政論壇咧，搶咪嘅機會都好難嘅，因為話晒訓導主任都喺度。咁但係不過搶咪有一個例子係真係真嘅。咁我哋學校有校園電台嘅，咁當校園電台就全校廣播啦，咁廣播途中就有同學就覺得，點解我一定要聽啊？咁佢就過咗嚟台，即係嚟咗我哋直播台，跟住搶咗我哋支咪，咁就喺度講啦。哇！點解要我哋聽啊？點解要我哋聽啊？咁其實我哋都唔想太多老師嘅介入，咁話晒都係一個學生嘅活動，咁亦都希望係娛樂性質嘅啫。咁就我哋同學就一齊去 settle down 件事啦。咁有啲同學就幫手安撫嗰個同學好激動嘅同學啦。咁但係最後老師都喺度嘅，老師都會監場。咁當見到真係好唔對路咯，咁就都會制止。咁但係不過就希望唔好令到成件事都話係老師介入。但係我哋到最後都冇追究嗰個同學嘅，都冇紀律處分。咁你哋都知道大家個角色啊、權責啊，或者你自己嘅義務係乜？咁我想問下你哋似乎就係兩個部分，就似乎好似我哋政府嘅立法會啦，同行政會。咁我而家就成日都聽到就係行政立法會議咧，就大家唔係好和睦嘅，大家又唔係好傾得掂。咁你兩個傾唔傾得掂嘅咧？即係你哋會唔會都出現一啲你哋之間都有啲拗撬嘅情況？定係靠你兩個主席 friend 唔 friend 去主導？咁你見到我頭先入直播室都揀同佢坐，即係我哋唔係面黃心不和嘅。OK。
咁但係真係始終有好多意見分歧嘅時時都有噶啦，容唔容易解決咧？抑或你哋嗰個民主風氣令到你哋呢方面真係冇乜問題咧？咁我嘅角色係聽同學嘅意見啦，咁聽完同學意見，咁都向佢反映，咁能唔能夠實行得到？咁其實係幹事會上面要睇究竟真係做唔做得到個可行性咯，咁就交翻俾佢判斷。咁我哋嘅角色係俾意見嘅。咁有冇俾人鬧過啊？即係有冇試過？即係同學話你再唔幫我爭取啲乜咧，我就唔鬼投你噶啦，唔鬼信你。你會有冇試過啲咁嘅情況啊？未當選嘅期間，就係候選嘅期間呢。咁我當時就有一個叫做諮詢大會啦。不如咁緊張嘅關頭，我轉個頭新聞之後先再講啦。好。兒女成長冇煩惱，開心輕鬆做父母，娛樂無窮。娛樂無窮，主持萬家輝、麥詠儀。好啦，追蹤下翻歐添發同學啦，咁就係嚟自余振強紀念中學嘅。咁頭先賣個關子，講緊一個諮詢大會一件緊張嘅事情，我話點緊張法呢？係啦，當初我係候選噶嘛，咁當時喺諮詢大會上面啦，我就發表緊我一連串嘅政綱啦，咁去到同學可以自由發問啦。咁當中有個同學去出嚟發問嘅時候，就質疑我揾翻嚟嘅福利呢，就究竟係真還是係虛構出嚟嘅？即係究竟你係派糖啊，定係派粒糖，定係假嘅先？咁當時我就好激動啦，我就攞咗一沓類似合約嘅嘢啦，咁當中亦都列明晒所有嘅福利條文啊，同埋有晒簽署嘅，咁我就擺喺台上邊啦，俾同學自由睇翻入邊究竟係真定還是係假咯。即係你哋已經一早已經有俾人質疑誠信啊嗰啲嘢嘅，即係唔係今時今日，即係你哋選學生會都會嘅。而家都會噶啦。好啦，你頭先話自己都幾激動，如果你諗翻而家嗰個動作回顧翻啦，你覺得你會唔會再處理得更加好呢？我估會冷靜啲落嚟，再同同學再詳細咁樣講述翻，因為始終同學有疑問，你都係可能做得未夠好嘅啫。咁我或者做得更好咁樣去應對翻佢哋，點樣去問問題啊，或者答翻佢哋咁樣。不過真係非常之欣賞啊！余振強紀念中學幾個同學仔，我諗經過呢啲都係一個幾民主嘅選舉嘅洗禮，喺校內已經可以好成熟啦，係嘛？同埋亦都係一個好嘅學習機會，即係呢個係令到大家成熟，令到你學嘢之餘，去感覺下，即係做一個公民，做個人應該係點樣樣。我諗呢個都幾緊要咯。你都講得幾好啊！就公民同埋一個人咧，等唔等同咧？而家都幾多人有呢個質疑嘅。好啦，不過我反而有興趣了解翻，即係頭先歐添發咧就係幹事會嘅主席。李旭浩咧就代表會嘅主席，跟住佢哋呢兩個角色咧，仲可以咧坐入去一個叫做學生事務委員會。如果我用一個社會層面理解，係咪即係你兩個坐埋入去人大政協咁樣嘅意思咧？咁又做啲咩？政協係冇權噶嘛，我哋都有say噶。Okay，就唔係瞌晒眼瞓嚟睇下查嗰啲啊。咁楊達文老師又點咧？喺呢個學生事務委員會你嘅角色？因為我係本身自己都係健康及性教育組嘅統籌嚟嘅，咁我都會入去開會。咁其實開會嘅時候都係，因為佢裏邊就有輔導組、訓導組、有服務組同埋活動組嘅老師啦。咁咧仲有公民教育組嘅老師嘅。咁其實都係一啲環繞學生嘅生活啊嘅事會喺嗰度傾嘅。咁即係呢個委員會咧就有學生同老師嘅代表。咁又傾啲咩咧？有冇咁多嘢傾咧？你校內咁一個具體故事話俾我聽。你呢個學生事務委員會就真係其實推行情況好重要嘅。簡單嚟講，好似校規啊、吩咐導事宜啊，或者有啲譬如學生嘅午膳時間長短嗰啲都會傾嘅，譬如可能學生嘅服飾啊嗰啲都會喺裏邊傾啦，活動啊嗰啲都會傾嘅。會唔會試過啲爭拗？即係譬如老師嘅立場同同學仔嘅立場會好大分歧啊？咁會唔會有啲真係爭拗到一個地步，真係可能有啲冇乜方法去解決？會唔會試過？都唔會話太大爭拗，因為爭拗即係中間校長啊嗰啲喺度都會做翻一個中間人嘅角色。咁因為啱啱有一個即係講得多啲嘅事件，就好似校態嗰方面，即係
夏季校服需要打校呔，咁其實可能即係對於可能一般聽眾覺得微不足道嘅事，咁但係其實可能對於學生嚟講其實係好緊要嘅。真係㗎，我女咧係體育衫要攝落條褲度，佢咧覺得好想發表意見，但學校咧又唔容許去表達呢個意見。係咯，可以問下學生佢哋點樣表達意見咯。咁其實因為咧夏天，因為我哋同學聽到都知道好凍啊嘛，咁夏天仲要佢哋帶住校呔去打波喎，哇！咁真係攞佢哋命咩？咁所以其實我都聽到好多同學嘅意見係真係哇好熱喎，因為我都想問埋你點樣吸納同學意見咧？你咪真係做到好民主嘅咧？因為你都知我都其實做校園電台嘅，咁其實我就等同學校嘅大喇叭，咁就好多嘢都經過我隻耳仔，又經過我嘅把口，同埋啲同學都應該好樂意，有咩就喂你幫我發表下啦。係啦，咁就講開話，我都見到佢哋哇，佢哋冬天嘅時候打波都要除校呔嘅時候，你仲要去夏天30幾度帶住條校呔，真係中暑喎。咁所以我都喺個會上都同校長佢哋講話啊，其實對於體型比較肥大啊或者好動嘅同學，其實打校呔都幾慘嘅一件事嚟㗎。咁好彩學校即係當然有人支持要打校呔啦。咁但係當學校衡量咗，都覺得好似學生嘅感受啊，因為佢哋係受眾啊嘛，個感受好緊要啊。咁所以都擱置咗呢個計劃咯。係咁，你同學非常之歡迎啦，難受，因為佢哋唔知嘅，其實應該即係講出嚟，佢哋就知啦。OK，即係咁呢個運作真係好即係推行一啲嘅措施或者其他咧校規之前，真係真正去諮詢啲同學嘅睇法。即係全部都會問一問同學嘅意見咯。即係有啲可能好嚴重影響同學仔嘅，都一定會問一問先咯。係啦。咁但係啲老師會唔會好唔慣咧？即係有啲可能喺其他學校嚟嘅老師啊，或者即係一啲你知而家好多老師係唔需要問啲學生噶嘛，即係我要咁就咁噶啦嘛。咁新老師嚟到你哋嗰度會唔會話哇咁難搞嘅？係好習慣喎，余振強紀念中學咁多嘢搞嘅。即係好似諮詢大會頭先咁講啦，都會有啲新老師入到嚟覺得會唔會其實同學仔會冇乜意見啊，或者好快就完啊，或者會唔會好激烈得滯啊咁樣？咁我每一次其實都會同啲老師傾下偈，話其實係咪都 OK 啊？佢哋都係咪比想像中好啊？就啲老師意見都係喎，原來都可以好有文有路嘅喎。佢哋問啲嘢咁都開心嘅，因為都佢哋可能未知道。咁我搞咗4-5年都會覺得其實啲同學仔係進步緊嘅。咁我就想問下啲家長啦，係咪都非常之欣賞咧？哇！你學校俾咁多機會你哋，訓練得又得體喎，會唔會你哋即係企到出嚟，就算同啲親朋戚友傾下話題，都家長都會大讚你哋咁樣嚇？我自己個人嚟講啦，我父母就好開通嘅，係啦。咁佢好多時間都俾我好自由咁樣活動啦。咁如果佢譬如有陣時喺啲親戚朋友面前，譬如佢會揶揄我咯，反而係話佢好忙啊咁樣啦，有好多公務喺度，咁成日要去開會咁樣係啦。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呢件事係好好咯，我自己又可以嘗試到多一樣嘢，反而我去做學生會主席，可以知道咗自己多一方面。原來我中意一樣嘢喎，反而我更清楚我自己嘅路向咯。咁我哋香港嘅將來都靠你咯噃，從政幫手啦。咁李旭豪你又點？OK，家長點睇係咪都好支持咧？咁其實因為我覺得最重要係學校建立咗一個品牌，就係話你啲仔去參加活動咧係好安全嘅。咁其實咁樣俾咗好大信心家長，俾佢哋放手你去玩啦。同埋家長都有好多唔同嘅渠道去表達意見，即係我哋每個月都會出一份校園通訊，咁背後呢個回條佢哋都可以寫翻意見，而學校呢亦都會 contact 翻啲家長問翻佢哋嘅意見。咁其實咁樣都俾到家長表達佢哋嘅意見嘅時候，咁家長自然就會比較開通咯。不過我覺得李旭豪你會唔會係太多範數呢？即係你仲要搞埋義工服務喎。係啊，都參與好多服務組嘅事宜咯。具體又係點呢？呢個服務組係咪咁其實余振強紀念中學一個特色呢？係啊，我哋有句 slogan 㗎，關愛運動服務強啊！好嘢，你記得？有所我度度都要去同人 sell 學校嘅時候，都要同人講，因為其實我哋服務組呢，每個年級都有一個主題嘅做服務。咁例如中一就會做家務啦，咁就希望佢哋喺屋企培養呢個習性啦。咁中二就會去平洲做服務嘅。咁我想問3位做啲咩家務多呢？梁俊傑咧嚟講下，蛙艇又要上堂，又要做教練，仲有咩家務你可以兼顧到呢？咁我都係喺屋企食完飯啊，幫手執碗碟啊嗰啲入去。OK 嘅，好啊。點啊？歐天發冇乜猶豫啊嘛。我自己嚟講咧，我屋企又較為多人啦。
咁基本上屋企嘅家務都大致我都唔係好使點做，咁反而我就好注重我自己坐嗰個位啊、書台啊嘅清潔咯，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乾淨啲。咁已經好好啦，因為是男孩子可以處理。我而家真係頭痛緊我兩個女張台啦，我放棄唔理佢。我即管睇下有新書到時佢哋點處理。我反而喺屋企，因為我有外籍傭工嘅，咁所以家務上面我都唔使點樣去打理啦。我嘅範圍都係我間房，因為我唔俾人入我間房噶嘛，咁我咪要自己搞掂咯。咁都好，所以自理能力幾高。咁你繼續講埋啦，點樣啊？關愛運動服務強，係啊，記得啦。跟住就中二級我哋會入坪洲做服務啦，咁分幾 team 嘅，就一啲就去打掃一間荒廢咗嘅學校啦，有一啲就去清潔個海灘啦，有啲就服務啲獨居嘅長者嘅。咁個 feedback 嗰啲居民都好開心，所以我哋同佢哋當地個區議會一齊搞嘅，年年都做嘅。咁就培養咗同學去服務社會啦。咁中三嘅同學就有得賣旗嘅，每個人 at least 都有一次機會去賣旗嘅。咁中四就有個肝臟義工服務啦，咁呢個都比較出名嘅，我哋都係我哋學校個亮點嚟㗎。係就係同香港肝臟移植協康會係啦。點樣亮點法呢？因為其實肝臟移植協康會呢個顧問啦，就係我哋肝臟移植嘅權威啦，咁就佢個成個課程就係有好多肝臟健康嘅信息嘅。咁就教咗我哋呢班，其實可以叫做一個肝康嘅大使啦。我哋聽完啲知識之後呢，我哋就會推廣俾社會大眾嘅。咁例如我哋會出去啲小學度啦，做一啲推廣啦。我哋自己校內都會有推廣嘅，俾啲Form 1嘅同學。咁另外就會出去社會俾啲小學生去聽下。因為我哋有個理念就係小學生呢，就係其實係屋企嘅大喇叭嚟嘅，乜都同爸爸媽媽講。咁如果佢哋吸取咗呢啲知識嘅時候，再話翻俾佢哋爸爸媽媽聽呢，咁個受眾呢就會越嚟越廣。好啦，肝康大使可唔可以用1分鐘時間介紹俾我哋聽眾聽點樣注意呢個肝臟健康呢？嚇？其實呢，我諗好多聽眾啦都會喺唔同途徑都聽到嘅一啲健康信息。咁例如食嗰啲咩補品啊咁樣。咁其實呢，嗰啲補品呢，有啲都係好反而會傷肝啊。你諗住，咦佢好似打理我五臟六腑喎，但係其實唔係㗎，因為呢，我哋肝呢，其實有個好重要嘅功能呢，就係去排毒啊嘛。咁嗰啲藥呢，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個有毒性噶啦。咁其實肝呢個負荷好大嘅，咁所以呢，唔好立亂食補品咯。其實1分鐘夠，講得幾好。咁但係小學生有冇咁乖聽你講？會唔會有啲難？係真係好難嘅。咁所以我哋就要設計個課程嘅時候啦，我哋就要諗下有啲咩活動呢。咁我哋試過就問答比賽，咁就要啲同學起身喐動下，咁或者 crossover 我哋嘅體育部。咁體育部就派咗幾架划艇機啦，同埋派咗梁俊傑都好似前幾年有去嘅，咁就俾佢哋試下做運動。咁就等佢哋培養呢個習慣。咦，真係幾有諗頭喎！係啊，同埋我諗都幾好啲。全部都係自己安排，即係我諗學生自己嗰個自發性啊，或者主動性都緊要。因為好多嘢其實你唔去俾心機諗，唔係落手落腳做咧，其實你唔知個經歷，亦都唔知點樣去用嗰個時間或者用自己嘅技能，係即係我諗呢個緊要。但係聽聞你哋連 OLE 都係自己做埋嘅喎。係咯，我同事阿 Winnie 好心水清，就睇翻你哋余振強紀念中學嘅學生會會章就有個咩課餘活動部喎。因為 Winnie 話收到料咧，好多中學咧就可能就咁揾個教學助理咧，咁啊搞晒啲 OLE 揾啲嘅時數，咁啊分配俾學生。咁又係點樣咧？咁多部課餘活動部做啲咩？因為新高中要求我哋有其他學習經歷啦。咁其實咧，我哋學校都有個咁嘅 group 嘅，都係鋪翻好多機會俾同學去認領啦。咁咧同學認領咗啦，但係都要負責任嘅。咁例如我哋有啲話劇嘅學生專場啦，咁佢可以認購咗啲飛，但係如果佢唔去嘅話咧，佢就要俾翻錢出嚟嘅。咁佢去咗就當然免費去睇啦。咁呢個就係學校自己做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同學都好自發性㗎。咁我哋有個 talent show 啦，咁我哋啲同學咧都會去設計嗰個 fashion show。哇！男校你做乜鬼嘢 fashion show 啊，大佬？可以問下歐天發。歐天發就係其中一個 model 嚟嘅，我都係其中一位設計師。即係余振強紀念中學嘅林峰咁。我哋嗰日嘅 theme 仲要係 wild 添，咁我真係好精彩。咁可以我哋抌咗條片上網嘅，咁就可以慢慢回味啊。聽眾可以留意下啦。而家但係楊達文老師係咪有補充咧？對於佢呢個咁 wild 嘅，係其實真係好精彩嘅，配合翻嗰個音樂啊，同埋其實佢好多時都會用翻一啲即係
可能要嘅材料啊，咁樣整出嚟就係好靚啊，同埋佢哋好有自信咯。其實個老師都落咗個心機落去引導佢哋，即係唔係老師做晒嘅，即係同學做嘅，但係就有5班同學就唔同主題嘅，咁樣就佢哋可以即係發展翻自己嘅興趣咯。我哋講咗咁多活動啦，始終而家去到8月4號咧，唔知而家呢3位中5升中6嘅同學係咪已經準備翻學迎接佢哋嘅文憑試咧？我都戥你講得唔正，我都唔係好想提你哋啊！文憑試，好啦，點問法啊？6號開學啊，後日啦，真係。咁但係第一屆就個文憑試出咗嚟，成績又好似不錯。咁對於你嚟講，會係強心針啊，定係點？你話你已經係有晒心理準備嚇，後日就要翻學啦。梁俊傑講先啦。咁對我嚟講係一個強心針嚟嘅，因為我見到我啲師兄啊，即係我係有讀 P 嘅選修科啦，我見到佢哋嘅合格率都幾高，然之後佢哋連個老師佢話出嘅題目內容啊，都大致差唔多。咦，即係你余振強紀念中學嘅老師貼俾你嘅？係咯，即係佢嗰個範圍啊，大約嗰個範圍咧，係嗰個範疇。咁佢又咁啱中咗個範疇，我希望佢下年都會中啦。你喺大氣電幫我講埋啲咁嘅嘢，個個問你攞啊，你啲剝卷啊，陣間。唔會。好啊，咁啊，歐天發又點睇呢個新高中學制或者後日準備開學咧？咁我覺得開學嚟講咧，就係為我增加咗不少嘅壓力嘅，係啦。至於文憑試放榜方面呢，我覺得兩睇啦。咁譬如佢哋呢一屆考得好嘅時候，會唔會下一屆又難咗呢？咁為咗呢一屆係俾一個好似一個好舒適嘅環境你，其實唔係好難嘅咋，係啦。跟住我下一年嚟講，會唔會係收緊咗個 marking 呢？究竟係點樣考試呢？咁而咁早開學，其實令到我壓力唔單止增大咗，但係我又覺得我自己可以有多啲時間準備到咯。OK， 都 OK 嘅，充裕啲。但係啊，李旭浩就性情中人，就認為有啲猛就係啊，因為其實我見到係啊，今年個成績係真係幾好嘅，但係略嫌水分多得滯咯。咁同埋都見到好多考得好好嘅同學都未必入到大學嘅時候，咁就算我攞5條4點呢？唔使擔心嘅，我哋樂觀啲啊嘛。嗱，8月17號咧就聯招放榜，應該比較清晰啲。咁我哋娛樂無窮應承大家，咁啊大概可能9月度啦，真正揾翻啲學生或者老師上嚟，真係分析下。而家的而且確比較忐忑嘅，係嘛？係啊。咁但係接受未啊？8月6號就翻學啦。阿歐天發好似都 OK 喎。我啊未。可唔可以透過呢度同校長講，可唔可以唔翻？你哋喺個論壇應該係唔得嘅。咁啊，不過個心情方面，即係你自己可以諗下未來嘅日子係幾短嘅，其實係咪啊？樂觀啲睇40日上課日，咁好快捱得過嘅啫。6年都咁捱咯。咁但係啊，老師咧，阿楊達文老師，即係整個新高中學制到而家嚇，啱啱而家呢就3個同學就中5升中6啦。你有冇少少嘅總結或者一啲嘅體會感受想講下？其實見到個自由度高咗個學制，但係其實如果你話考完試之後想要入大學嗰度呢，個聯招嗰度就會搞到混亂咗好多，因為啲成績嗰啲呢，就因為大家大學又唔知，學生又唔知，咁變咗可能一窩蜂去一啲科目裏邊咧，令到嗰個競爭好大。其實都要睇翻今屆出到嚟個成績會係點咯，因為都見到啲同學仔都好忐忑，見到副學士個競爭反而係好似大過嗰個學士嘅學位咁樣，好似好特別咁樣咯。好啊，一個清晰啲嘅圖畫，遲啲交代啊。不過今晚真係唔該晒余振強紀念中學嘅老師啦，同埋3位同學。兒女成長冇煩惱，開心輕鬆做父母，娛樂無窮。